然後呢度有一個好細嘅呢個叫做泳池或者係水池咧，大部分都係發展商原本送嘅。Hello， 大家好啊！我係十領銀行主有阿 Ken 呵。今日咧，阿 Ken 啊，塞咗差唔多2個鐘頭嘅車揸車嚟到呢個惠州順寮灣呢一邊嘅叫做九明與海嘅呢個發展商呢度啊。因為咧下晝咧，我哋喺深圳翻嚟咧，收到信息，即係話呢度咧發展商推出咗180萬帶埋裝修，而且仲可以交俾酒店託管嘅呢啲別墅喎。總共咧佢係3層嘅，一層咧80個平方，使用率咧佢嘅使用面積去到差唔多300個平方啊，而且咧可以做5間房啊嚇。你睇下咁大嘅別墅，而且咧價錢仲咁低嚇，帶埋裝修啊！咁大家有冇興趣跟住我哋鏡頭嚟睇下咧？咁咧首先呢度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前花園啦。前花園咧佢就係因為我哋依家呢個單位係我哋業主咧買咗俾我哋本地嘅呢啲酒店去託管嘅嚇。然後你睇下呢個花園花園大概佢係去到差唔多30個平方嚇，佢度做咗一啲植物同埋咧呢度就做咗一個類似可以坐嘅嘢啦。其實即係俾人一入嚟嘅感覺咧，我喺九明與海阿 Ken 喺呢個項目咧賣咗10幾套別墅，但係咧就冇見過咁樣裝修嘅。我覺得煥然一新啦，俾人哋嘅感覺就好好啦嚇。然後呢度有一個好細嘅呢個叫做泳池或者係水池咧但係我哋平時咧就係2、3個人喺度浸下水或者係小朋友喺度玩下水係絕對 OK 嘅，而且呢個深度大概就係40厘米左右啦，唔會深都可以滿足小朋友喺度玩嘅呢個需求嘅嚇。咁咧，然後上面呢度就做咗一個鏤空式嘅呢個棚架啦即係擋一部分嘅太陽啦，又增加一啲少少嘅呢個隱私性啦呢個酒店都好識設計嘅嚇。同埋咧平時譬如話就依家呢個時候啦，6點零鐘7點鐘啦，我哋放咗工然後咧一家大細嚟到呢度，或者係親朋戚友3、5好友嚟到呢度咧可以喺呢個位坐下吹吹風然後咧飲少少紅酒或者係喺度打下啤牌玩一下嘅咁 OK 隔離呢一度佢就改咗一個3張床嘅，同埋加埋呢個兒童遊玩區嘅呢個設計係咪好新穎呢樓下即係下面呢度咧就鋪咗個地板然後咧擺咗2張床上面咧仲有得玩，你可以喺度爬上去捐入呢個窿咧喺上面呢度休息喎。哇！如果係小朋友嚟到，我估計真係中意到不得了同埋咧呢度有一條斜滑梯直接可以滑落嚟嘅因為咧我哋而家關咗呢個窗打開嚟就直接數到呢個花園呢度啦咁 OK 啦。呢度入面都做咗一個洗手間係做咗一個洗手間，不過佢就唔係用嚟沖涼嘅，就係用嚟上廁所嘅好啦然後咧我哋就睇翻呢度我哋1樓呢度仲有一個房間係一個大嘅套間啦，都係擺咗2張床即係我哋呢個單位雖然係叫5房，大概可以容納10幾個人喺度住嘅呢個房間嘅空間都係非常之足嘅。同埋咧呢度係可以沖涼啦，佢做好咗乾濕分離嘅呢個分離區啦呢個廁所都已經有差唔多10個平方，係8個幾平方呢個洗手台咁長洗手台咁長，鏡頭過嚟呢度就係用嚟擺呢個洗衣機嘅，後面呢度仲可以做翻個櫃你睇下呢啲裝修靚唔靚就係酒店後期稍為修飾一下嘅呢啲裝修啦大部分都係發展商原本送嘅。同埋咧有啲朋友可能會擔心啦我買 house 點解冇花園有送埋呢個私家車位呢個私家車位如果你係諗住用嚟做 K 房嘅話咧都 OK， 我哋直接喺度封起嚟做翻一個 K 房，呢個 K 房都有20個平方，係絕對可以容納成10個人喺度同時玩唱 K 嘅主要做翻呢一個空氣嘅呢個換新嘅呢個系統就 OK 噶啦咁好啦1樓我哋就介紹完啦，依家我哋上2樓睇下先。2樓咧就係
比較細啲咯，因為我哋本身佢嘅房產證嘅面積咧就係得80個平方嘅。二樓呢度咧又係有一個呢度有一個露台啊，你好中意嘅話可以同佢封起嚟，啊，咁樣嘅話雨水就唔會肥到入嚟啦嚇。同埋咧平時可以喺度都可以擺翻一張台喺度，或者係落雨啊個天台啊用唔到啊，我哋都可以喺度玩，或者係細蚊仔喺度玩，大人喺上面玩或者喺下面玩都 OK 嚇。咁好啦，二樓呢度做咗3個套間嚇，3個套間都係咁大嘅，都係擺咗2張床。呢度入面同樣係可以沖涼嘅，乾濕分離，全部做得好靚嘅嚇，洗手台嚇。而且咧，我哋呢個戶型係通燃氣嘅喎嚇，唔係話唔通燃氣嘅喎。呢度咧就係另外一個次臥啦。次臥嘅設計咧，基本上就同我哋頭先嗰個係差唔多嘅嚇，不過佢嘅燈嘅顏色就俾咗白色呢啲裝飾啦嚇。呢度同樣係一個乾濕分離嘅呢個洗手間，非常之靚嚇。咁好啦，仲有一個房間，我覺得好有趣嘅嚇，因為咧所有嘅設計都係偏向於小朋友啦嚇，所以咧可以睇下呢個套間佢係點做嘅啊！哇，我覺得真係好得意。下面呢度有一張床嚇，然後咧上面都有一張床，係好靚嘅嚇。細蚊仔可以喺呢個斜滑梯呢個樓梯呢度爬上去然後喺上面休息。父母咧就喺下面呢度，即係譬如話我哋幾家人過嚟嗰陣時咧就咁樣分開嚟住，大人帶小朋友咁樣住嚇，因為嗰啲都係放咗2張床啊嘛，非常之舒服嘅嚇。咁好啦，二樓睇完啦，我哋就睇翻3樓。3樓其實佢先至係主要嘅呢個戰鬥區啦嚇。3樓呢度咧佢就係帶咗一個大嘅露台啦，然後咧呢度咧同樣俾酒店佢同上面嘅呢個鏤空嘅呢個位擺咗玻璃啦嚇然後咧呢度咧先至係主要招待嘅一個招呼區同埋煮飯嘅區啦嚇。呢度食飯啦，基本上6、7個人加埋小朋友10個人喺度食都 OK。因為隔離呢度擺咗張麻雀台大人多嘅話咧，我哋輪流係咁砌到天光都 OK， 非常之爽同埋佢呢個廳佢擺咗一部100寸嘅呢個電視啦非常之大氣啦同埋咧呢啲擺飾都好偏向於合適我哋呢個年輕化嘅咁呢度都仲帶咗一個洗手間，不過呢個洗手間就係公用洗手間，唔可以沖涼嘅因為佢冇熱水道啦隔離呢度係一個 L 型嘅呢個廚房啦，呢個廚房帶燃氣入戶嘅所有嘅呢啲家具已經幫你搞好但係冰箱係冇嘅洗手盤都係做咗2個窿位嘅咁樣一個洗菜一個洗肉，咁樣嘅話可以分開嚟做方便好多啦咁仲有一個賣點咧，係咩賣點咧？嚟呢個差唔多20個平方嘅呢個大露台，如果你中意，你可以搭呢個棚架延伸出去啦。咁樣嘅話咧，佢嘅通透性可能會差啲，會熱啲啦好似而家咁嘅話咧，我哋而家太陽落咗山啦，喺度吹下風。而家夏天喎，出面30幾度喎，阿 Ken 喺度都感覺得到有啲風吹過嚟，好舒服咁咧中意 BBQ 嘅可以喺度 BBQ 唔一定話要擺一張台喺度。咁擺咗一張台喺度嘅作用係咩咧？成棚人10幾個喺度搖骰盅打牌喺度劈酒，哇，非常之開心嘅咁好啦，我哋大概呢個別墅咧，我哋已經睇完啦咁阿 Ken 就同大家講解下呢啲大概嘅呢個情況啦。首先咧，我哋依家推出嚟呢個別墅咧，佢80個平方啦，然後咧使用率係去到差唔多300個方嘅喎帶埋家私裝修好交俾我哋業主或者你平時少翻嚟嘅話咧，又要自己一個小天地咁樣嘅話咧，你可以交俾酒店去託管同時俾你收益，同時啦，有人會幫你打理呢間屋啦，同埋咧間唔中自己翻嚟可以提前同酒店講啦我幾時翻嚟住同我間屋
暫時唔好出租住先我翻嚟住下先咁都 OK， 或者係朋友嚟呢一邊要揾屋咩招待嘅或者做生意需要招待嘅話呢，其實呢啲別墅花咁細嘅錢辦大事係非常之好嘅，特別是係對我哋一啲中意養寵物或者係想有自己小天地嘅呢啲香港嘅朋友係非常之友好啦，或者係一個超大型嘅呢啲家庭或者係朋友多嘅成日翻嚟呢度度假，中意翻嚟呢度度假，中意海邊嘅因為海邊咧係我哋冇辦法撇去嘅一個情懷啦就算阿 Ken 佢係本地人阿 Ken 我係本地人我哋都希望喺海邊有一個類似於咁樣嘅小天地啦所以咧呢個單位真係幾唔錯嘅因為數量係唔多嘅咁咧之前呢個單位佢嘅售價咧要去到320萬，打完折點都要去到270、280同埋要強制交俾酒店嘅。依家唔使只要180萬，帶埋裝修五個房6個廁所住幾多人唔夠住係咪而且搞衞生又唔使咁多唔係嗰啲超大型嗰啲別墅搞衞生比較麻煩咁樣咧花細錢辦大事咧就係講嘅呢啲產品啦不過呢啲產品都係有缺點嘅，有咩缺點呢？首先咧佢呢個戶型可能就同我哋平時睇開嘅唔一樣啦。有咩唔一樣呢？平時都係一樓係用嚟招待嘅，係大廳或者係廚房用嚟招待朋友嘅佢呢個咧就調轉嚟一樓咧2樓都做咗房，3樓先至係遊玩嘅地方或者係招待賓客嘅呢啲地方啦咁呢個設計就可能有啲朋友係唔中意嘅咁第二咧，暑假嗰陣時咧，講真阿 Ken 今日揸咗成2個鐘嘅車喺蒜苗灣大橋嗰度塞咗1個半鐘嘅車先至到咗即係前後啦喺蒜苗灣塞咗個半鐘落嚟呢個高速，再到呢個項目咧用咗差唔多2個鐘嘅呢個路程啦所以咧節假日嗰陣時咧真係好旺，呢度真係非常之旺，然後咧交通就有啲阻塞啦咁能夠接受呢啲缺點嘅朋友咧都可以考慮翻呢一邊嘅啦然後咧仲有一個缺點就係佢呢個別墅咧佢要一次性俾錢嘅先至可以做得到呢個價錢啦咁阿 Ken 第一時間收到呢個信息就即係好心急咁樣塞車都要過嚟拍俾我哋香港嘅朋友睇如果係有興趣嘅朋友嗱聲掃描阿 Ken 上方嘅呢個二維碼啦，我哋有香港嘅 WhatsApp 同埋大陸嘅 WeChat同埋咧呢度仲有阿 Ken 嘅呢個聯繫方式啦，有大陸電話、香港電話如果係交嘅朋友，直接俾阿 Ken 打電話，阿 Ken 第一時間同你分享最新嘅呢啲資訊同埋咧，如果係唔識路過嚟嘅朋友有興趣嘅可以打電話俾阿 Ken book 翻個時間，你幾時到羅湖口岸或者係到蓮河口岸同阿 Ken 講，我提前自己過去接你哋過嚟呢度睇，我哋睇樓係唔收任何嘅費用嘅唔會同你主動收任何嘅費用嘅，除咗你即係諗住要買或者係咩，我哋會再幫你去溝通譬如話你嘅資金幾時到位或者係要同屋企人商量，或者係有啲咩疑慮同阿 Ken 講，阿 Ken 一幫你哋解決咁我哋買呢個新樓咧，我哋仲有額外嘅呢啲補貼啦咁至於補貼幾多或者係補貼咩嘢咧，我哋可以到時睇啱咗先至傾咁呢期我哋大概就講到呢度我哋手上唔單止係賣呢一個項目，成個惠州嘅新樓全部都有做嘅都係有補貼嘅唔係話淨係得呢個單位俾翻啲補貼，唔係全部都係我哋統一嘅。然後咧二手都有做我哋十里銀灘成個海邊嘅呢一邊或者係大亞灣惠陽嗰邊全部都有做嘅呢邊二手嘅覆蓋網非常之大啦可以無論買唔買，可以揾阿 Ken 比較一下呢個價錢，或者係俾啲意見譬如話你自身嘅需求係點阿 Ken 哥我自身嘅需求係點，然後咧我睇啱邊個樓盤嘅樓幾大嘅，我依家有幾多錢你覺得我買呢個盤得唔得 O 唔 OK 我哋都可以俾翻一啲意見嘅唔好話買喺唔喺我哋手入面買，主要咧都係我哋有呢啲咁好嘅服務提供嘅，所以問下唔會蝕底嘅多啲比較係冇錯嘅咁我哋就講到呢度為止我哋下期見，拜拜。你在訂閱我們頻道之後，只需要透過 WhatsApp send 個8俾我，
我哋將送出一份由阿 Sam 團隊總結實踐經驗製作而成嘅灣區8大攻略送俾你，裏邊會教識你買樓8大重點，只要按住做，包你唔會中伏。快啲嚟領取啦！我哋繼續去片。